Hello，大家好！大家平時睇開我個 live 咧，係咪覺得我今次嘅背景唔同咗呢？咁其實咧，我就喺我嘅客廳嗰度啦。咁就諗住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平時嗰啲高踭鞋嘅。咁只不過咧係琴晚瞓下覺，又覺得但我諗女士們應該係超級中意高踭鞋啊嘛。咁我又係好中意高踭鞋嘅。咁而家就冇買啦，就真係因為屋企實在有太多啦。屋企個鞋櫃係咁大嘅，嗱，由呢面一路掃到嚟呢面，都係我啲鞋嚟嘅高踭鞋。咁成日都個肚好大啊！咁成日咧都要即係好定期咁樣送俾人啊。咁有時候有啲款式過咗，自己又冇着到啊，咁都有啲浪費。咁同埋而家更加啦，見到靚高踭鞋唔敢買啦，因為好多人買大肚之後咧，個腳嘅 size 咧就會唔同咗嘅。咁咧，我就不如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嗰啲高踭鞋係點㗎啦。嗱，咁嘅開晒一邊俾大家睇先。其實有兩邊㗎，咁嘅嗱。咁啊，可以講下點解我用個袋袋住啲鞋喎？大咗好多喎，真係係啊，大咗好多。嗱，其實咧用個袋袋住係因為咧有啲皮啊，如果你將佢拼埋一齊咧，係會黐咗啲顏色嘅，咁你對鞋就會嘥咗啦。咁佢咧，因為我就好中意漆皮嘅高踭鞋嘅。咁所以我通常咧就會用啲袋袋住，會穩陣啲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兩邊對鞋一拼住咧，咁你就會甩色咯。咁我就會好唔開心咯。我都試過㗎，因為屋企工人咧，佢抹完個櫃咧，將啲鞋搭埋一齊啊，咁變咗有啲咧都即係都唔着得咯。嗱，咁我好中意呢啲款式啦，即係因為我特別咧係中意。即係封住嘅，就見唔到腳趾嘅。咁同埋因為我隻腳比較大啊，咁所以咧後面咧係咁樣咧就會覺得舒服啲，同埋個踭就唔係太高。咁平時出街，即係以前出街啦，就會可以着到咯。呢個款我有好多隻色啊，嗱，有藍色啦，有米白色，跟住有粉紅色係矮踭嘅。係冇誇張咧，跟住咧仲有紅色同埋桃紅色。嗱，咁其實咧仲有唔同嘅，嗱，咁我哋睇咗呢啲啦。咁呢啲高踭鞋咧就真係超高，就着唔到啦。好似着過一次，因為跟住着完個腳踭爛晒咁樣，咁就着唔到啦。你睇下個踭，手指都爭啲掂唔到喎，咁高喎。不過佢個樣就好靚咯，但係其實係唔好着嘅，所以我都好後悔嗰時咧，因為買鞋嘅時候咧，我淨係坐喺嗰度試啊嘛，冇真係行出去，咁變咗我都後悔買咗。咁咁我又係比較中意呢類型㗎啦，因為咧我成日都好驚呢啲鞋咧，如果你呢度唔綁好，即係好似譬如呢啲鞋。前面有啲扮住嘅話咧，咁你行得快唔使驚甩鞋啊嘛。咁呢啲鞋都舒服嘅，雖然個踭咁高，但係佢前面個 platform 有咁厚，咁你行着落去其實都係4寸至4寸半度咯 ，OK 嘅。咁有呢啲啦，其實呢啲咧都係經常着嘅款式嚟嘅，又係如果夏天着呢啲款就會好睇啲咯，夏天，因為即係比較好似casual 係咪 fresh 啲嘅感覺，就唔會話太隆重咯。嗱，呢啲就誇張啲啦，呢啲就全部高到不得了啊！揾對矮啲嘅都難。嗱，呢對矮啲咯，呢對咁呢啲就誇張啲㗎啦。咁通常都係可能做嘢着短裙嗰時先至會着。嗱，呢啲啦，呢啲我就覺得係好靚嘅，係好閃嘅，係嘛？但係不過咧，
係着咗行唔到路嘅咯。我諗我着過一次或者兩次啦，已經着完之後好似跛咗咁。其實見到佢閃閃下嘅。咁係我試買咧，係因為我試過喺TVB 嘅台慶啦。咁我見到公司有個同事，有個女同事，佢就着咗呢一對鞋。咁我哋嗰時咧係企好遠㗎，成個廠好大啊！成個廠好大，我就係離遠見到有對鞋係咁閃，好似打咗燈落佢對鞋度，係咁閃閃得好犀利。跟住我就去問佢係咩鞋，咁就話係呢一個牌子，然之後我就即刻買咗咯，係真係好閃嘅。但係不過唔好着啊，即係你係着唔到啊，你係着唔到嘅，即係你可能影相着到，或者你就係企喺度着到咯，你係着唔到嘅。跟住有啲又係呢啲啦，窩釘咁啦，又係個太高咯，又係着唔到咯。呢個新嘅添喎，未着過，因為着咗諗住出門口噶啦，跟住哇咁辛苦，攞苦嚟辛都係唔好啦。然之後咧嗱，呢對我都好中意㗎，呢對咧我就影相係好靚嘅，我着過影相，好似美人魚咁㗎，係嘛？好似美人魚咁㗎，但係不過你又係着完之後咧，個腳踭會損晒，同埋腳趾會好痛，即係着完之後你要跛幾日咯，所以即係就用嚟影相咯。但係真係好靚，因為佢個踭太高啊，同埋呢度咧冇我頭先所講嗰個封住前面嗰位咧，你會甩啊行出嚟，所以會比較辛苦。就真係好少着，呢個有着過嘅，着完一次之後好似跛咗咁，跟住就用嚟影相咯。咁有呢對啦，又好似公主鞋咁啦，又係好閃嘅呢啲係嘛？哇！我屋企開咗盞燈啫嘛，都咁閃，所以咧其實離遠睇咧係好清楚見到對鞋㗎，好靚㗎。咁又係辛苦啲，不過女仔係咁㗎啦，見到靚嘅就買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有啲咧都 OK 嘅，呢啲咧就會casual 啲啦。個踭咁多，咁然後呢度有啲繩係做 decoration 嘅。其實以前早幾年興嘅，而家就唔興啦，即係就唔再興呢一類型嘅款咯。咁有啲就普通啲啦，開始即係可能就咁平時着短裙啊，做活動嘅時候咧，就會着呢啲類型嘅高踭鞋。咁我又係超多唔同款式。有啲有條帶嘅咯，有條帶嘅，咁我就又係覺得好似安全啲咯。即係你起碼唔會一行嘅時候成個腳踭飛咗出嚟啊嘛。我試過㗎啦，所以我都比較驚㗎。但係有冇咩問題先？隻腳生完第一個碼啦，我暫時就未有。咁但係遲啲就唔知咯。懷孕25週到重咗8K 啊！阿 Suri， 我要計一計數先。等陣間你如果方便咧，你整個 inbox 俾我，我計一計。睇下你重嗰個係啱唔啱嗰個範圍咯。因為我而家一心唔能夠二用，特別係計數。所以 Suri， 你 send 個 inbox 俾我啊。中意有窩釘嗰啲啊？暫時隻腳都 OK 喎，高得好緊要啊！梗係有試過跨腳啦，所以咧呢度都有合膠布。膠布咧直頭真係要用布嗰啲喎，咁嗰啲咧黐實你個腳踭。咁亦都咧呢度有一包，就係咧着高踭鞋必備嘅。咁咧入邊有齊咧唔同嘅箭啦，有啲係淨係黐喺腳踭㗎，有啲咧係黐喺腳踭嗰度，咁你就唔會垮咯。但係你隻鞋要大啲喎。呢啲啊，黐喺個腳踭，即係個鞋嘅腳踭，但係你隻鞋要大啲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好緊，你就會好逼㗎啦。咁呢啲你喺一啲嘅好多超市啊嗰啲都有㗎啦，都有得賣㗎啦。
我有咁多高踭鞋，梗係試過無限次跨爛隻腳啦。不如你俾啲我哋，你啱唔啱着先？睇下先，有波鞋嘅，不過喺嗰邊個櫃。不過波鞋有2-3對啦。我有好多鞋唔要㗎，之前先至送咗俾人，1000對鞋就冇。睇下，我之前有諗過送鞋，但係呢好似唔係咁好，即係始終着過呢。未生嘅時候35號半，生完39，吓咁大鑊。咩鞋放得耐會甩底啊？會硬化咯，會硬化，所以我要 keep 住就要送俾人咯，有啲耐咗。同埋我隻腳係有大個嘅，就唔關懷孕事，係之前㗎啦。咁呢對我都好中意嘅白色，其實我好中意白色高踭鞋嘅。不過佢呢又係個腳踭啦，呢個我就黐咗嗰啲膠啦，啱啱頭先所講嗰啲透明膠，辛苦到爆啊！行嘅時候，所以呢，我而家買鞋呢，我淨係夠膽買過1-2個牌子嘅啫，之後其他嗰啲我唔啱着都唔可以再買啊。嗱，呢啲就 OK 啲咯，個腳踭真係可以平時同老公出街食飯就着咯。同埋我呢揸車啊嘛，我架車呢通常都會有1至2對鞋，一對係高踭，一對係平底。啊，我都有無限對平底鞋嘅其實，因為我都着得多平底。藍色我就好中意啦，因為啱啱之前嗰年嘅夏天就好興藍色，所以我就買咗對藍色咯。我覺得好靚啊，着過幾次咯，不過好可惜唔係好舒服。嗱，咁我買呢隻鞋嘅時候呢，就係新嘅，到而家都仲未着過，都係藍色啦。撐住佢係因為呢，佢太細啦，買嘅時候因為佢特價嘅，咁我都照買啦，咁諗住撐一撐，睇下着唔着到先。哇，好緊，好緊啊！着到啊，不過好緊啊，不過好緊啊！死啦！原來我可以答你嘅問題，我隻腳大咗啊，應該。咁呢啲鞋我又唔着得啦，呢啲鞋又變咗，因為有時候如果你着咗成個過程翻到屋企隻腳爛咗，你就唔想着啦，係咪先？呢對鞋我都覺得好靚㗎，買嗰時。咁但係呢，因為着嘢係佢嗰個比例，前面太薄，呢度又太高啊，變咗好辛苦啊。跟住其實到下面呢。大家睇咩到啊？到下面其實就都係呢啲高踭鞋啦，咁唔同款式嘅。咁我就有好多係 nude 顏色啦、粉紅色啦，譬如呢啲啦、粉紅色啦，個踭又唔係太高嘅，咁就可以經常都會着得到咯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哋買鞋咧，高踭鞋咧，特別可能你真係要着住一陣先至好決定買咯。其實我而家呢度有好多鞋都係唔舒服㗎，買咗之後，因為我就係嗰時怕唔好意思行嚟行去啦，喺個 shop 嗰度，咁我着落OK 啦，咁跟住我就俾錢走人啦。咁所以大家買高踭鞋真係要試真啲咯，如果唔係就好似我咁好嘥咯，我都喺度。咁平時見到咧好多都唔同款嘅，因為咁樣係又唔使怕佢勾啊又啷，即係唔使話幾時之後又唔啱啊啲款。嗱，呢啲 metallic 嘅我都好中意嘅，好 sharp 嘅，着 metallic 着出嚟，所以你哋都可以試下。其實我覺得最 sharp 嘅咧就係一啲正式嘅 metallic 啦，同埋漆皮嘅鞋，咁就係會最 sharp 嘅。咁其實如果你話我着得最多嘅咧就係呢一隻咯。呢啲嘅窩釘咯，因為個踭首先唔高，呢度冚住個腳趾，有時冇搽指甲油唔覺，跟住呢，佢又唔會飛甩鞋，所以我有1、2、3、4、5，我有5對咯呢個款。跟住我嗰時仲好內疚添啊，即係覺得自己好似好嘥錢啊，買咗5對鞋一樣款。咁不過到而家呢，就都平復咗，冇後悔，同埋都覺得買得啱。好啦，我哋嗰邊睇完咯喎，咁我哋到呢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咧過嚟少少，咁同時間你又睇到 LEGO 嘅另一邊，
好啦，我哋褪過嚟先。跟住其實咧，大公主就係喺呢度，啊唔係呢個二公主嚟嘅，佢就喺呢度啦。嘻嘻嘻。係咪有個好大個嘅紫晶洞咧？我要校翻嗰個 hold 住我嗰個。你中意我手上嗰啲啊？咩身形會改變，個 pat pat 一定會肥，仲未結婚，仲係拍緊拖階段。好啦，嗱呢邊啊就到咗。拉一拉個窗簾先，有啲曬。好，到呢邊嘅咧，呢個 section 咧就係少啲着嘅，因為咧佢係高啲，同埋呢啲顏色就少啲着。咁有呢啲啦，呢啲反落嚟有啲毛毛都 OK 嘅，同埋我買嘅時候咧，見一隻腳好瘦喎，所以我買咗。哇！呢啲款啊，跨到我隻腳咧，腳踭又跨，跟住腳趾又跨，仲要好貴喎，真係。呢啲位啊又跨喎，跟住呢啲位又跨，因為佢太高啊。咁佢着咗上去個高度其實係得咁多嘅啫，就唔係好高，即係咁多唔係好高，但係就唔舒服咯個款。又係買嚟做嘢嘅，即係有時我哋着啲晚裝要好高鞋先得嘛。呢啲都 OK，呢啲款呢個款都好睇嘅，但係要腳瘦先好睇。咁我後嚟肥咗之後咧，腳都有粗嗰啲咧就冇着啦。呢對就未着過，呢對以前喺歐洲買嘅，見到嗰時好靚噶，係啊，好靚噶，見到嗰時咁樣，所以到而家都仲係全新嘅。遲啲咯，因為我又覺得，譬如着咗上腳之後佢唔夠 sharp 啊，唔夠 sharp 咧，咁我又着咗第二對 instead。呢對啦，呢對又係高到無倫啦，個腳踭幼過你1毫子嘅，咁新嘅未着過。咁但係因為可能擺咗幾年咧，變咗佢呢啲嘅橡筋咧已經老化咗啊。咁老化咗，又出街或者去做嘢就唔會着佢咯。咁有呢啲普通啲嘅款啦，黑色。呢對又係未着過嘅呢對。咁但係因為我覺得咧買嘅時候覺得好靚啊，因為佢係嗰啲叫咩啊 limited edition 啊，但係我就覺得成熟咗啲咯。嗱呢對咧我真係要讚下啦，雖然咧你大家見到佢好似好高，呢對雖然好高，但係我會着住佢嚟拍劇嘅喎。我而家唔知自己仲做唔做到啦，但係我而家譬如望住隻鞋，我都覺得好 amazing，我點可以着住佢拍劇咯？你大家有冇記得我有套劇叫做《Fall in Love》？嗰套劇咧好似6年前啊、7年前啊，我就着住呢對鞋拍劇，因為咧我我喺個角色裏面我係要做一個好高嘅人，咁好高，但係男朋友就好矮嘅，咁變咗我日日就踩住佢行中環嗰個石板街咧，好記得啊！但係咧到而家都好新淨喎，即係好溝喎，原來都。咁嗱，下面嗰啲咧就係啲 boot 嚟㗎啦，呢啲黑色 boot 啦，唔同款㗎啦，即係暗踭嘅，跟住有啲就呢啲矮踭嘅。有啲睇呢啲咩嚟嘅先啊！其實我有好多對平底鞋嘅，不過就喺第二個櫃嗰度。咁我中意啲即係簡簡單單嘅平底鞋咯。呢個喺特價嗰時買嘅，所以今年夏天就可以着啦。應該如果隻腳冇大，試下先。頭先講完我都驚一驚。咦 ？OK 啊 OK 啊，着到。OK 着到冇事。冇事 ，OK。唉，即刻有少少寒寒地。呢啲鞋咧係未有 BB 嗰時買嘅。
咁同埋如果大家咧發現自己啲鞋唔啱咧，記得可以用我頭先撐住隻鞋嗰啲，或者用支嘢撐住佢，咁都可以日子耐咗咧都會鬆啲㗎。跟住有呢對鞋啊！呢對鞋咧就係我結婚着褂嗰對鞋嚟㗎。呢對着過一次，咁我諗住會用嚟留念嘅。呢對鞋得唔得啊？靚唔靚啊？好平㗎咋，即係其實冇乜用嘅，不過就照擺喺度咯。仲有啲我結婚就係着住呢對高踭鞋咯。我結婚呢對鞋舒服喎。嗱，呢對鞋首先嗱，同埋揀鞋咧，揀高踭鞋我又可以分享下，因為我真係買過無數嘅鞋嘅。咁可能我腳型就唔係咁好啦。嗱，首先你買如果要見腳趾嘅鞋咧，你記住呢條帶，呢條千祈唔可以太幼。如果你太幼咧，即係例如好似呢啲咁咧，即係好似譬如呢啲咁樣嘅咧，哇！你行完之後咧，大鑊㗎啦！你呢啲帶千祈唔可以太幼，同埋佢幼到你連膠紙都黐唔到啊！咁所以要小心。咁我着結婚呢對鞋咧，我係由朝着到黑嘅，都冇事。嗱，呢個啦要幼啦，同埋佢軟熟 ，OK。然之後隻鞋前面有 platform 咁厚，其實計翻落嚟你係好似着緊3寸嘅啫。咁3寸係好少㗎咋，如果3寸高踭鞋呢個啦。咁同埋佢成對鞋啲皮咧都係好軟熟嘅。然之後咧，呢條帶就算你跑都唔會甩踭，所以可以買呢啲。即係我結婚我就係着住呢一對高踭鞋成日㗎啦。所以揀鞋都要即係要小心嘅。我都係買咗好多鞋之後先至發現呢樣嘢嘅。跟住同埋呢對鞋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呢對鞋咧，我結婚嗰晚咧有跳舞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啊？如果有 video 我揾次俾大家睇翻下。咁咧，我就係用呢一對鞋着住嚟跳舞噶啦。咁有啲閃閃地啦，係咪？咁個踭就唔會太高，咁有翻少少，因為嗰時我係着住條短裙嘅。咁又係有個帶，就唔驚飛甩出嚟咯。咁賣嘅時候咧，跳舞鞋即係其實佢唔係真正嘅跳舞鞋，但係我覺得佢嘅條件可以做到跳舞鞋。咁你記住買呢啲鞋咧，就唔可以係太窄，你唔可以太鬆，因為佢會甩。咁你一企唔正咧，你一甩你就會拗柴嘅。咁我買嘅時候咧，我就係買有少少細咗半號。咁跟住因為我要練舞排舞噶嘛，咁我就每一次咧我都着住隻襪，係好核突嘅，着住隻襪，着住呢隻鞋，就係每一次 rehearsal， 每一次彩排練習，我都着住同一隻鞋。咁到我真正 on stage 嘅時候咧，隻鞋個 size 就啱啦。如果你買已經係啱啦 OK 啦，或者有少少舒服，有啲鬆嘅話咧，咁你變咗你到彩排完一輪之後，咁你就會鬆得滯嘅隻鞋。好啦，我嘅鞋就差不多係咁多啦。咁差唔多啦，都係啲 boot 嗰啲咁嘅嘢啦。太橫真係會想死，太細真係會想死。我肚好大啊，而家都第二胎對腳咧就冇大到啦。到底有幾多對我冇數過啊？你又記得喎，Ashley 同埋阿紅記得我套劇喎。難得大公主而家唔喺屋企。大公主而家喺 BB 房瞓緊覺，出之前塗啲 cream 隻腳冇咁痛，呢個我就未試過喎，但係啲 cream 會吸收㗎噃。
真係有好多鞋啊，Simon 我超高踭。紫水晶鼠係咪紫水晶？係咪呢個啊？係咪呢個？呢一個紫水晶呢個叫紫晶洞。紫晶洞呢係喺水晶鋪嗰度買嘅，不過好耐㗎啦已經。其實我屋企有好多水晶㗎。喺我未結婚嘅時候呢，我就好中意擺水晶喺屋企，因為第一我覺得好靚啦，由粉紅色啊、紫色啊咁樣啦。咁但係當我識咗老公之後呢，同埋拍拖咗之後呢，我老公就唔俾我擺啦，因為呢紫水晶啦、粉晶啦都係招桃花、招人緣嘅。咁佢就 cut 晒，同埋而家我屋企其實仲有好多，就揾報紙包起咗收埋咗。佢話唔可以擺出嚟，即係佢就話唔好擺出嚟。咁所以我都唔知點算。嗰啲紫水晶即係抌又唔捨得喎，因為嗰啲買嘅時候都唔平嘅。咁而家係買唔到嘅添啦，即係譬如好似呢啲紫晶洞啦，你睇個樣呢，即係咁標誌嘅紫晶洞呢，個 shape 啊係咁樣嘅 shape 呢，其實你喺街度好難揾嘅，就算俾你買到都會非常非常之貴咯。所以我喺度有啲叫七星陣啊，即係好大柱嘅粉紅水晶啊，有咁大個，即係大過我個頭嘅粉紅水晶嘅水晶球啦，咁大個，咁都係用報紙包起做咯。即係如果你話抌咗佢又好唔捨得啦，因為冇可能買得到。咁但係呢啲你又唔會話有咩特別二手市場啊咁所以都唔知啊，可能繼續擺喺度咯。好啦，有冇波鞋？有波鞋嘅，不過喺另外嗰邊。保養啲鞋啊，保養啲鞋都襪頭高踭鞋點揀啊？揀襪頭高踭鞋你要記得揀嘅時候，你一着落去呢，嗱你啲腳趾啦，千祈唔好有夾嘅感覺。你咁樣一夾，你唔買得噶啦。你着落去，你啲腳趾呢仲可以喐嘅，咁你梗係唔係咁啦。即係你都仲可以有啲喐嘅，咁你就 OK。但係你千祈唔好着落去係夾住咯，咁你行唔到噶。所以呢個係要留意噶。我有着波鞋嘅，其實我成日同老公出去買嘢啊、買餸啊嗰啲都有着波鞋嘅。茶係我唔知咩蠟啊，其實 Ada 有興趣咩？你中意水晶嘅咩？我屋企有好多水晶啊。保養其實咧，保養咧，首先我用個袋袋住啦，咁然之後都會用一啲，如果係皮咧，都會用一啲抹皮嘅膏去抹佢嘅，咁但係唔會經常咁樣做咯。同埋每一次咧，我着完啲鞋，我都會抹咗先擺翻入去嘅，即係抹咗個底啊，抹咗個面啊，抹咗個踭啊，抹咗我先至放翻入去咯，就擺翻落個袋度。拎啲去水晶義賣慈善啊？唔知我都唔知適唔適合咁樣做。水晶我又唔知道可唔可以即係有二手市場。你真係好似好想睇我個平底鞋喎，咁不如睇下我拎住個 iPad。哎呀，等我行過去攞我個鞋先。我個鞋呢就係擺喺出面嘅。嗱，咁嘅有少少亂，咁有啲不過有好多㗎，我又係用啲袋入住咯，有啲波鞋咯，波鞋譬如有啲就係用嚟做運動嘅，有啲係用嚟去買餸嘅，咁有啲即係喺屋企做運動，我都會着住波鞋。哎呀，我頭好亂，屋企做運動都會着波鞋㗎嘛，踩單車。咁跟住有啲平底鞋啦，有啲就着舊咗噶啦，有啲拖鞋咯。然之後有啲新嘅平底鞋，因為呢平底都有好多啊。其實呢對鞋就我老公去買餸嘅，跟住有啲拖鞋冬天着嘅。其實呢度呢一格呢都係好新嘅平底鞋嚟噶。譬如有啲好靚噶都，但係就有啲可能又唔係好舒服咯。哦，有啲款係咁樣嘅咯，都幾靚㗎，我覺得。
都有啲高踭嘅波鞋嘅，不過就少着啲啦。有好多平底鞋㗎，平底鞋咧，我又有啲入咗袋，入袋嗰啲咧就係其實係新嘅。嗱，我又好中意呢啲喎，呢啲就新嘅，未着過嘅。呢隻色，咁因為我自己買鞋咧，通常如果我啱嗰個款咧，咁我就可能會買2對3對嘅。咁仲有咩色啊？睇下先。頭先嗰對藍色都好靚㗎，藍色嗰對。我而家單手運作，所以咧就要啲時間。跟住係啊，呢啲又係，如果咧買平底鞋啊，各位買平底鞋咧要記住個腳踭係非常之腍白白嘅。嗱，大家睇到我呢啲腳踭係好腍㗎嘛，咁所以你要揀呢啲會舒服啲嘅。最好咧呢個咧新買未着過啊。咁呢啲墊咧要腍嘅，要厚嘅，因為如果咧你平底鞋咧冇避震啊，即係唔係好似波鞋嗰啲咧，咁你會好辛苦㗎着咗，除非你一陣咯。如果咧你行得耐咧，就會覺得好攰啊個腳板底，所以咧就要買厚啲啦。好啦，而家我攞唔到手袋同飾物㗎啦，飾物我有好多啊，飾物好多啊。我睇下有啲睇下會唔會二手賣俾大家啦，遲啲。咁咧耐咗會氧化㗎，所以其實同埋我咧啲嘢我就唔中意舊嘅。通常啲平底鞋可能着到花咗。咁我日日着嘅，咁着花咗我就會唔要咯，同埋都你送唔到俾人㗎啦，已經你送俾人，人哋覺得哇你咩事啊，送對咁舊嘅鞋俾人，咁所以平底鞋可能一個夏天都要換2對到咁多嘅。咁咧係有好多 LEGO 啊，嗬，係，所以我之前咪有啲哇係我大家第一次真係現場睇喎，嗱咁嘅靚唔靚啊？跟住。面本來咧，其實底層咧全部都係旋轉木馬嚟㗎，底嗰層好大嗰啲咧，跟住但係而家俾咗我老公擺呢啲啊，咁所以嗰啲我就要放棄咗啦。之前咪出咗個 post 嘅，所以都算啦，即係佢中意咪由得佢咯。好啦，嗱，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，因為我諗住會同老公出去咧，會買嗰啲 CCTV 啊，即係安喺屋企嗰啲咧，因為嚟緊 BB 就係出世啦，咁都想睇住，即係擺喺個 BB 房啊嗰啲咁樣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傾住咁多先啦，好冇？咁係喎，如果咧你哋係想譬如我之前咪 post 咗話買嗰啲神器啊、滴雞精嗰啲優惠嘅。咁咧，我遲啲會 post 出嚟嘅。咁同埋嗰啲，因為全部都係有數量限住㗎。咁變咗咧，我就真係會逐個入去回覆嘅時候，會睇下你係有冇 like 咗我個 page。咁我會覺得公平啲嘅，即係起碼平時睇開我嘅嘢 ，follow 開我平時日常生活。咁但係買嘢佢又買唔到喎，因為可能有啲係純粹嚟，喂，你幫我買嗰個神器，幫我買個俾個曲我嘅滴雞精啦咁，所以就可能會有少少唔公平，所以我一定會係逐個睇下你係 like 咗我未，如果 like 咗咧，我就會俾個曲嚟咯，如果未 like，可能我就會留翻俾係 like 咗我嗰啲噶啦。咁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我買咗咩 CCTV 再話俾大家知啊，拜拜。